大家好，同大家介紹隻叫做養顏紅棗糕，因為呢隻咧多數都係工場做嚟嘅，咁啊酒樓就好少人識做噶啦。咁啊新春意頭都好意頭啦，咁都介紹埋大家，都唔係好難整嘅啫，就工序就比較反覆啲。最難係喺邊度啊？難到蒸啦，有啲咧就用一層過啫，就效果冇咁好咯。但係我要蒸咧就要蒸用6到7層度，咁呢個工序就比較反覆啲。咁而所以酒樓咧多數都係工場交嚟噶啦。紅棗糕都好賣得㗎，因為佢屬於係意頭又好，而且咧係屬於有一個叫個全名叫做養顏滋潤養顏紅棗糕啊嘛。即係其實女士食係非常之好嘅。係啊，養顏啊嘛，所以都賣得幾多下㗎。因為呢隻點心咧就係近年先有嘅，以前係冇嘅。咁紅棗糕嘅材料咧就好簡單啦，主要即係都係木薯粉，軟身咧我哋就加少少尖粉落去就得。市面上咧以前就有隻叫泰國薯粉嘅，咁呢隻就乜都唔使啦，就咁啊即係整泰式嗰隻糕啊，咁就可以㗎啦。但係而家咧就好難買到，我就用咗木薯粉袋啦，一樣嘅效果差唔多。粉之外咧就紅棗啊，主要材料就紅棗啊。紅棗咧就買嗰隻冇核嘅開邊嘅，蒸40-50分鐘到啦，或者煲都一樣，效果一樣嘅。整爛咗就隔渣就得㗎啦，隔啲水出嚟。咁啊蒸嘅時候咧就將啲糖放埋落去，咁啊一齊就搞掂㗎啦。咁紅棗有冇點揀嘅？紅棗冇分㗎，就比較香啲就得㗎啦。一般市面上買都比較香啊，買嗰啲冇核嗰隻，有核嘅都得㗎，有核嘅你就翻嚟隔渣嗰時隔咗核出嚟咯，一樣㗎。大細粒咧？大細粒都唔好分㗎，因為我哋煲爛嘅用嗰啲水嘅啫嘛。咁將嗰啲紅棗水咧隔咗渣之後就開落去嗰粉嗰度，咁就搞掂㗎啦。開稀嘅好，差唔多接近比嗰啲腸粉漿結少少啦，咁就得㗎啦。因為蒸嘅時候咧就要一層一層蒸㗎，即係蒸好第一層之後咧，大概要過2分鐘到咧就會蒸第二層，咁如此類推咧一路咁蒸上去。咁最少你蒸到第7層紙嗰啲就差唔多啦。即係材料係好簡單嘅，但係就要一層一層咁樣蒸。係啦，跟住一層一層蒸咧就效果同埋食嘅口感咧都好好多。咁有啲人咧就唔想就咁樣一嚿倒晒落都得嘅，但係就食嘅效果冇咁好咯，即係冇咁嘅口感咯。酒樓咧就有個份量啊，咁我屋企做示範咧就整少啲啦，整半底到啦。1斤紅棗咧就整一底到嘅，咁我而家整屋企做咧就做半斤夠啦。咁啊時間關係，我整咗粉喺度噶啦。咁啊大概蒸煲同蒸一樣噶啦，50分鐘到啦，煲好就隔渣，用手啦揸爛你即係隔晒啲水出嚟就係咁啦。半斤粉咧就因為嗰隻薯粉咧係太軟身啦，我哋要加少少尖粉落去，都係硬身啲。咁倒落去攪開佢就得噶啦。蒸嘅時間咧就比較多，咁就比較複雜。糖咧我就加埋呢度啦，咁啊一齊蒸溶咗，一底咧都係10兩糖到啦，10兩到12兩糖到。而家我半底咧咪6兩啦。一般一底糕咧12兩糖都已經夠甜啦，可以較甜少少。啲紅棗蒸腍咗咧，就用手揸到隔咗啲渣出嚟，太粗嘅就唔要，嗰啲有嘅就要翻咯。跟住而家呢個係攤凍咗㗎？唔使攤凍都得㗎，熱都得㗎，總之開啲漿啫嘛。因為呢個我要先做好先，一時間關係，或者而家拍埋呢個過程咧就好多時間。咁我而家都係逐少咁落。係啦，要開到要就唔好俾佢起粒咯。同係開粉嘅原理都係咁啊，一定要慢慢落，你一下倒晒落去咧就起粒㗎啦。如果起粒咧就要補救，就要用個嘢嚟夾。不過一般咁樣開咧都唔會㗎啦。喺市面上最好咧就買到有隻叫泰國薯粉。泰國薯粉就乜都唔使㗎，就咁倒落去開得㗎啦。因為而家以前市面有啲叫泰式糕點啊，嗰啲咩椰汁糕嗰啲，全部記得係嗰隻粉嚟做。就咁開啲椰汁或者有啲就用魚膠粉咯，有啲就用蒸㗎咯。你嗰隻用魚膠粉用凍食嘅都得㗎，即係下一次我哋拍到魚膠粉系列咧，夏天嘅咧就另外一種做法。
呢隻糕點咧就有蒸嘅，有凍嘅，有熱噶嘛。熱嘅同凍嘅做法係唔同做法嘅。而家都係撈勻佢啫。而家開稀嘅得啊，大概咁上下嘅漿得噶啦。咁就唔使加水嘅。因為你水響咧，你紅酒嗰度已經加咗落去啊嘛。你如果太稀大結，要加少少水落去加咯。即係紅棗個水都係冇分量嘅。冇分量係要睇嘅啫，要睇即係你嗰個漿咧就比拉腸粉嘅漿結少少，因為佢係蒸啊嘛，拉腸粉仲要稀嘅。即係睇個稀結程度。係啦。咁呢度咧大約咧蒸30到35分鐘就得㗎，但係每一層之間咧就2到3分鐘咧就要倒一次漿㗎啦。咁呢個咧仲可以開稀少少，再加少少水落去。咁啊搞好啲漿就開始蒸得㗎啦。個盤咧你就乜都得㗎，屋企就算冇啊，用蒸餸啲碟都得㗎，即係隨意嘅啫嗰啲。有啲蒸好成底膠蒸好出嚟得㗎啦。OK 啦，而家開始蒸。而家就開始蒸啦。咁咧呢個糕盤咧就受少少油喺底嗰度，因為唔怕黐。咁呢個漿咧，因為酒爐咧就好紅色嘅，咁咪就結構色嘅。因為我哋屋企冇呢啲色素咧就有嘅啦，咁唔緊要噶啦嗰啲。即係酒爐嘅好紅色噶嘛，要較少少色素落去。而家第一層啦，咁2分鐘之後咧就有第二層。即係等呢層蒸熟咗先。硬身就得噶啦，唔使蒸熟，硬身少少得。即係硬身嘅再加多一層上去。咁會要落幾多厚㗎？冇底㗎呢個總之大概就得㗎啦。厚身味嘅食一層厚先嗱，差唔多㗎啦而家。總之個面硬咗都得㗎啦，少少咯。主要就得嘅一層層嘅效果啫嘛。大概2到3分鐘到啦，跟住面就會硬㗎啦。所以整紅酒糕就最麻煩係呢樣嘢，因為要成個人企喺度，要整到第7層，或者將所有漿落晒為止咯。如果你貪快咧，就一層咁倒晒落都可以嘅，但係就效果就差啲啦，冇咁靚啦。而家 OK 嘅啦，可以落第2層啦。呢個厚度冇所謂嘅，你中意薄啲咪落少啲咯，厚身咪落多啲咯。總之大總嘅時間咧都計埋35分鐘到㗎啦，你至校埋個鐘咁啊，因為佢好快熟㗎嘛，7個字到8個字已經熟啦。即係每一層就隔2-3分鐘就落一層。係啦，即係等佢個面硬咗之後，即係呢個時間就冇定㗎，即係總之。你個餐嘅氣猛啲咧，佢咪快啲咯；慢啲咪慢咯。即係總之，只要就想要硬少少，有一層層嘅感覺啫嘛。其實睇到佢有少少結起上嚟，其實都可以再加上去。係啦，睇到已經硬身，即係唔怕黐埋一齊就得㗎。一蒸切出嚟嘅時候，就有一層一層㗎嘛。好多糕都係咁嘅原理㗎，而家好多種糕都係咁做法㗎，都一層層就比較麻煩啲嘅。但係蒸出嚟嘅效果就好靚咯。嗱，而家個面硬啦，第3層就開始啦。即係最尾蒸出嚟點解少少橙橙地咁？蒸出嚟紅啲㗎，唔同㗎，而家要變色㗎，陣間係紅色㗎，係好似紅酒咁嘅色啦。咁佢因為如果係酒樓要做生意咧，就要搞啲色素喺度咯。好啦，而家係第3層開始啦。而家總之個面硬就得㗎啦。
即係薄薄地煲平佢咁樣啫。係啦，而家有一層啦。好啦，而家有最後差唔多2層啦。嗱，呢啲如果你拉腸粉咧，咁嘅漿咧就比仲要稀少少，拉腸粉啊，仲要稀少少得㗎。好啦，又完成一層啦。酒樓一底都好似係2、3級嘅一底佢啊差有幾厚度咯，有啲做得好，但係最少都要有6到7層，差唔多有而家等埋最後一層就搞掂啦。好，而家 OK 啦。跟住再蒸多10零分鐘啊！總之蒸到夠鐘為止，而家仲有18分鐘蒸埋就熟噶啦，熟透就得啦。